咁我講第二題啦，咁呢就係講阿 Mary 同埋阿 John 呢分別要用4小時同埋3小時完成某件工作啦。如果佢哋一齊做嘅，需要幾多個鐘先可以完成五件相同嘅工作啦？咁我哋首先就睇下阿 Mary 先。咁呢，佢話佢係要4個鐘先可以做一件事啊嘛。咁意思即係1個鐘呢，佢就淨係可以做到工程嘅1/4啦。咁而阿 John 呢，就係1小時淨做到工程嘅1/3。咁我哋要切嗰條式咧，就係我哋切佢哋需要 x 個鐘嘛。咁咧，既然佢哋1個鐘咧可以做到工程嘅1/4啦，另一個咧就係做到工程嘅1/3。咁我哋唔知佢要幾多個鐘，我哋要乘 x 啦。咁我哋而家要做嘅係5件工作，咁我哋就定5啦。咁然之後我哋就解呢個方程啦。咁個通分咧即係7/12啦，乘 x 等於5。咁咧即係等於7x 係60啦，咁 x 咧就等於60/7。咁所以咧佢哋需要嘅時間咧就7咧，答案都係2。